2026年2月17號大年初一，嚟到最高輩份嘅大姑媽屋企拜年，恭喜發財！津津，恭喜發財，恭喜發財！利是逗咗啦，最重要嘅利是嚟攞咗啦，最高輩份。係啊，唔好咁講。新年快樂！好。好啦，飛吻啦！年年飛吻，年年。真飛吻，雞姐飛吻。哦，大姑媽飛吻。呢個細佬未飛吻。飛咗啊，令。仲有我。拜拜，新年快樂！好健碩喎，個肚腩，都要減下肥啦。等我錄低佢先。嚇！等下一年又睇下會唔會講翻呢句。真係有要減。真係要啊！唔好食太肥嘅嘢。知道。真係㗎，睇你老婆幾 fit。過得去啦。誒，知唔知啊？咁多個女朋友裏面最差就係佢。咁樣講嘢嘅。最乖佢啊，知唔知啊？啊，咁係呢係真嘅。要珍惜嘅，知唔知啊？問下大姑媽，喂，到底你到底唔係你問佢，誒你外甥到底帶過幾多個女朋友你屋企拜年啊？2、4、6、8、10，手腳加埋都數唔晒喎，好似。係咩？吹水啫，好啦，拜拜。吹水。手腳加埋都係20個，點止啊，大佬？好，再見，媽咪嚟。